唔係冇咁，我哋今日因為咧又翻我哋嘅門市啦，係啦，好熟悉嘅場地啊，都係自己場地，有感覺啲啊，係咪啊？自己嘅場有感覺啲。係冇 Hello， 錯。Hello，如果咧又係嗰句啦，入咗嚟嘅客人麻煩記得幫我哋 like 咗個 Facebook 先，如果可以嘅話就 share 埋出去，俾啲心心支持下我哋啦，同埋同我 Candy 同埋阿 Kiko say 個 hello。Hello，咁我哋都 share 出去先啊。係係啦，大家等一等啊！如果入咗嚟嘅客人記住同我哋 say 個 hello，等我哋知道你睇到喎。係啦，咁我哋都 share 出去先，share 翻，俾少少時間我哋啊！係啦，記得俾啲心心同埋 like 我哋啊！咦，我都見到啦，好似係開始睇到啦。咦，但係點解我好似 hold 住咗喺度嘅？可能個網絡問題。係啦。好，我哋 share 咗出去先。有冇人記得 hello 我係啦？哋啊？有冇人入咗嚟㗎？雖然我哋都係遲到之鬼，次次都遲到，今次遲咗10分鐘，15啦，係啦。如果入咗嚟嘅客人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啊，試一試先。Hello，係咪已經有人同我哋 say hi 啦？係啊，因為咧我哋有時係會 Hello，慢咗少少嘅，有時會慢咗少少，大家等等我哋啊！我哋等多少少客人咧入嚟，我哋就會正式開始噶啦。咁如果入咗嚟嘅客人咧，就等多一陣，俾少少耐性，我哋好快就會正式介紹我哋前面咁正嘅開運系列七色花。係你哋好多人嘅好中意嘅系列嚟嘅，係啦。咁大家等多陣啊！入咗嚟記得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啊 Hello，子涵喂，你仲睇信息快過我喎，勁喎，Hello，菲菲。睇下先。誒，我睇下仲有冇啲熟悉嘅客人上咗嚟先。不過其實咧，我哋如果係晏晝呢段時間咧，大家都有機會可能仲翻緊工嘅。不過唔緊要啦，如果有時間咧，都係睇翻我哋嘅重播嘅，隨時都可以入翻嚟連結呢度咧，就睇翻我哋今日介紹嘅咁正嘅產品。冇錯係啦，我哋等多少少客人咧，而家已經有10幾人喺度啦。等多少少客人咧，我哋就正式開始嘅啦。誒有啦，我見到啦 ，Mandy，hello，Mandy， Hello， hello， 我哋現場都有客人喺度啊，係啊，係啦，先，好啦，等我睇下先啊。分享咗出去群組先。 Hello，喂，你個子涵手機好快喎，個網絡我都未睇到啲信息，有啊咁犀利嘅你。仲有好多人已經俾咗 like 㗎 Hello Jackie，Hello。 Hello， 好啦， Hello Miss， Hello Peggy，Hello， 哇！我哋今日都有好多客俾個人上咗嚟心心我哋啊！咦，我真係睇唔到信息嘅，咁奇怪嘅。有冇睇我呢邊？等一陣，唔緊要，我撈一撈先。等一陣啊。今日有好多咧新年嘅開運嘅好香嘅系列，我哋新年可以過一個香噴噴又漂漂亮亮，仲有最緊要係好運啊！冇錯帶俾大家好運嘅呢一系列，全部都係。 Hello Kerry， 好啦，我哋仲分享緊出去群組啊，唔好意思啊，等多等，因為我哋太多群組啦，稍等多1分鐘，1分鐘，我哋就差唔多開始啦。因為我哋都在我哋好多靚嘢介紹啊！係啊，等緊啲客人入嚟啊。記得幫我哋 share 出去啊！嗯，
先。我哋係咪睇下啲客人上晒嚟未先？咦 Hello Peggy。Hello 菲菲。唔係喎，我哋今日個線路真係有啲問題啊！係啊 ，Hello Sandra，Hello，我終於睇到信息啦 Hello 阿 Sa，終於睇到信多息啦謝你上嚟支持我哋。有少少慢添，我哋今日。 Hi，係我都見到啦。係啦，啱啱呢啲信息食晒啊！有時 Facebook 係咁樣嘅。係啦，咁好啦，我哋或者都正式開始啦，因為咧可能晏晝場次咧，好多客人都翻緊工，係啊，不過唔緊要嘅，我哋總之得閒咧就有時間咧就翻睇翻我哋今日嘅直播啦。咁啊 Kiko，你知唔知我哋前面呢啲係咩嚟嘅咧？我知道係七色花系列。七色花系列，佢係邊度嘅七色花咧？我知道佢同我哋之前咧鋪頭另外一款七色花係唔同嘅地方嘅。係啦，都係答唔到啊！喺泰國噶嘛，搞錯啊你！係啦，不過唔緊要嘅，因為咧依個泰國系列咧對阿 Kiko 嚟講咧都係比較新啲，咁所以咧其實你諗下門市嘅同事都未係咁熟悉呢個產品啦，但係咧對你哋嚟講咧都係一個新嘅，即係全新，即係好少見嘅。咁我哋咧特登咧係幫你哋揀選咗呢一個新嘅泰國開運系列俾大家做選擇嘅，係啦。咁因為咧其實之前咧好多時都係啦，因為我哋咧今日喺門市嗰度開直播，所以如果有客人幫你就去幫客人，係啦係啦。咁咧就。阿 Kiko 可能會出入咁樣嘅，係啦，因為咧我哋其實都門市嗰度喺度做緊生意嘅。咁咧我就繼續講翻咧呢一套咧就其實係一套泰國嘅七色花系列啦。咁係同我哋大家都可能平時買開耳熟能詳台灣嘅七色花系列。咁我點解會特別咧再揀呢一套咧咁靚仔嘅即係呢一套七色花俾大家做選擇咧，就係因為咧，我真係想講咧，第一佢個包裝係勁靚，好 grand，好靚嘅，見唔見到啊？你睇下，好靚嘅個產品係，跟住咧你睇到佢咧沖涼液入邊咧都係有啲流金咁樣嘅，流金咁樣嘅質地嘅，咁同埋咧即係金咧更加好啦，就賺多啲錢啦，係咪？新年嘅時候嗱，大家近睇見唔見到佢有啲流沙咁嘅流金咁嘅 feel 啦？跟住另外呢一支咧就係洗頭水嚟嘅，大家勁愛啦，因為成日都想要一陣香飄飄嘅香氣啦。咁然後仲有呢一支就係我第一樣會介紹俾大家嘅產品嚟嘅，呢一支咧就係泰國製嘅 ，OK， 係啦，泰國製嘅七色花噴霧。咁佢咧不如我哋就首先講呢一支台灣嘅，sorry， 泰國嘅七色花噴霧同台灣嗰支七色花噴霧有咩分別啦？嗱，咁我哋講下先，佢呢一支噴霧咧。除咗咧可以好似台灣嗰一支七色花噴霧咁，可以周圍噴啦，噴下屋企啊，噴下床啊，噴下一啲大褸啊，或者一啲家具啊，甚至係廁所啊，或者床啊嗰啲都得嘅。咁大家有冇發現咧？但係佢都係以前嗰隻噴霧咧，都可能係主要攞嚟噴物件為主啦。咁但係咧呢一隻泰國嘅七色花噴霧有咩特別咧？佢呢個泰國嘅七色花噴霧係可以噴面嘅，係可以噴身體嘅，可以噴頭髮嘅，係啦，因為咧佢係有一個好強效嘅保濕作用嘅，係啦，佢除咗就係可以噴物件啦、空間之外咧，佢仲可以噴人嘅，係你成個由頭到腳呢一支七色花噴霧都可以噴嘅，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啦，佢呢一個七色花噴霧係好多功效嘅，
咁嗱，例如我哋就唔好咁老套啦，其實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啦，七色花系列咁梗係可以幫你去除一啲霉氣啦，然後可以帶俾你好運啦，咁甚至咧可以帶俾你良好嘅姻緣啊，或者人緣啊咁樣，即係因為佢會帶運晒你成個嗰個運程嘅，而且咧。亦都即係我哋可以咁講啦，亦都係佢呢一個咧，就係連你身體都噴得啊嘛，咁你就會自帶一個七色花嘅香氣，咁你就真係由頭到腳趾尾都係充滿住七色花，咁你咧就成個人咧個運氣啊，或者人緣啊會好好多嘅。係啊，呢一支我強烈推介，因為其實都算係一個新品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賣過一段短時間。咁其實好多客咧係想回購嘅，好多客係想回購，但係我哋因為有一段時間咧都斷咗貨嘅。咁卒之咧最近咧係可以翻到貨翻嚟啦，所以咧大家都把握機會。有冇睇到我哋樓上嘅？走馬燈啊，樓上走馬燈係話俾大家聽，呢度咧嘅貨咧都係現貨嚟嘅，係你而家可以即刻買添嘅，即係我哋倉庫咧係已經每樣咧都有幾箱貨喺度嘅，咁所以放心啦，應該冇即係唔會話咁快賣晒啩，我估係咪先？咁但係咧都把握機會，把握現貨啦。咁再俾大家睇埋啦。咁咧，佢呢一支七色花噴霧咧，唔算好大支嘅，咁所以咧佢仲可以隨身攜帶啊，而且佢係啱啱好100 ml，啱啱好100 ml，咁其實你話帶去旅行啊咁樣都唔會好重咯，咁因為咧之前曾經咧都有聽過客人分享咧，話譬如去旅行啊，咁好多時可能去到唔熟悉嘅地方啦，咁氣場問題等等咧，就會比較容易見到一啲即係可能唔係咁想見到嘅嘢啦。咁咧佢咧呢啲七色花咧都可以幫助到你，即係去除嗰啲唔好嘅嘢嘅。咁咧你可以噴下酒店啊，噴下自己個人啊，咁樣都可以嘅，係啦。咁呢一支咧噴霧我好強烈咁推介嘅。咁再俾大家睇埋先，佢咧係噴嘴頭嘅 ，OK？ 咁佢個嗰個叫做霧氣咧，即係佢噴出嚟咧係好，即係好散嘅。大家睇下先啊，因為呢支新嘅，你睇住嗱，見唔見到佢係好，即係唔會話哇一下咁樣噴出嚟好濕咁樣，佢係好霧化㗎。大家望唔望到啊？係啦，咁咧你如果係話噴面啊、噴頭髮啊，你可能大概咧有即係可能15 cm 嘅距離左右啦。咁你眯埋對眼就可以噴下塊面，哇，好清爽，好舒服啊！係啦，同埋咧佢係真係有一陣好香，即係好提神、好舒服嘅香氣嘅。咁你仲可以噴頭髮啦。又可以係，即係你大概都係10 cm、15 cm 嘅距離啦，咁可以噴下啲頭髮嘅。咁樣咧，其實咧，即係有時講真係香水都慳埋，可以香水都唔使用嘅，係啦，因為佢本身嗰個香味咧係好溫柔嘅花香味嚟嘅，佢係唔係好濃烈，即係唔會話好攻鼻啊，或者真係可能一聞到就打乞嗤嘅，佢係嗰啲好溫柔嘅味。喂，阿 Kiko 你得閒啊？嗱，俾阿 Kiko 試下個味先。Candy 已經噴咗塊面啦，我想試啊，你都可以試試下，係啦，你會覺得哇，即係咧撲埋嚟咧好清新嘅。嗱，我哋就係大概咁樣15 cm 嘅距離啦，你要眯埋眼先，係咪好清爽啊？即係你好係啊，好 refreshing 咁樣嘅感覺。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一陣香味？你覺得點樣啊？嗱，呢個我第一次噴啦。咁因為之前咧我真係未試過嘅。咁頭先咧 Candy 就幫我噴嘅時候咧，首先佢嗰個噴霧啊，嗰啲霧咧就唔係好勁嘅嗰啲泡我頭先又係咁講。嗱，佢頭先聽唔到我咁講㗎嚇。係啦。咁咧第一下落去就，因為我平時都有用嗰啲
保濕嘅噴霧啦，噴自己塊面嘅。但係嗰啲噴霧咧就好勁嘅，即係佢霧化得唔夠好啊。咁佢呢個霧化得超好，即係你噴落去係覺得好溫柔，成塊面唔會好似俾水打落去嗰啲感覺嘅。咁第二個感覺就係嗰個香味，即係好清香。嗰陣香味咧就唔係嗰啲好俗啊、好濃嘅香味。點解你講嘅嘢同我一模一樣嘅？嗱，真係我頭先就係咁樣，係啊，真一模一樣，即係佢唔係嗰種好刺激啊！哇，一聞落去啊，仲有我想講，阿 Kiko 係有嚴重嘅鼻敏感嘅。佢如果一噴落去，佢冇乜點打乞嗤咧，其實佢嗰個味係可唔可以叫做自然啲啊？係啊，即係好溫柔咯，即係你可以講嗰啲清香嘅。就唔係濃郁嗰啲好重嘅香味，佢係好淡淡嘅，有陣花嘅香味，但嗰啲花香咧又唔係嗰啲好俗嘅玫瑰花啊咁嘅樣嘅，佢係好似好多種花溝埋，跟住咧又好淡喎，即係佢溝得嚟咧又唔會覺得咁多種花，即係好臭俗啦，係啦冇錯，咁樣係佢呢啲就好清香，同埋噴落去覺得好醒神。頭先你噴咗一下呢個頭先我好熱，因為係啊，我哋頭先因為好趕喺度收場，已經遲到，跟住所以我哋兩個咧，哇快手快腳咧好鬼熱啊！其實頭先真係，我而家噴落覺得好舒服，即係頭先我係咪眼嗰下咧，我有心諗，哇會唔會好唔舒服㗎咁樣？咦？所以佢噴咗兩下，第一下我直接覺得好舒服啊！太舒服啦，噴到下位。同埋都係嗰啲啦，如果咧係好容易，因為我同阿 Kiko 應該都屬於係比較皮膚都會易敏感嘅。如果噴落去咧，即係唔得嗰啲咧，我係會即刻痕啊，等等嘅。咁但係呢個咧完全冇嘅，係直頭你係覺得清爽好舒服嘅。咁頭先阿 Kiko 咧同我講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頭先阿 Kiko 係冇聽到我講啲乜嘅啦，因為佢喺度收緊錢咯。咁不如啊啱啦，你頭先咪話佢係7種花嘅，咁我同大家介紹下，其實咧呢一隻我都好好奇，係你都好好奇有咩花？係啊，我好好奇咩花？呢一隻七色花噴霧咧有邊7種花？咁你可以俾大家再望下呢支，我就講俾大家聽有啲乜嘢花喺入邊啦。有呢個大馬士革嘅玫瑰啦，有天竺葵啦。哇！天竺葵好特別喎，好少有喎。仲有一隻叫做馬鬱蘭啦，仲有羅馬洋金菊啦，咁同埋有茉莉花，仲有依蘭花同埋橙花嘅，係啦，一共就係呢7種啦。咁同埋咧，佢呢個咧做得好特別㗎，我俾大家望下。佢咧每一種花咧係代表每一個顏色嘅，所以咧就會有7色花啦，係啦，咁就有紅啦、綠啦、白啦、藍啦、黃啦、紫同埋橙嘅，係啦，7種顏色，所以佢哋7種花溝埋咧就叫7色花啦。其實呢個世界上係冇7色花呢樣嘢嘅，只不過咧7色花嘅花係啦，係將7種唔同顏色嘅花溝埋一齊，所以咧佢係有一個寓吉祥嘅意思啦。咁等我嚟講下呢個寓意有啲乜啦。頭先我話有7種顏色嘅，咁其實咧呢7色花咧就係帶俾你7種好好嘅運勢嘅，係啦。咁我講俾大家聽下，要睇貓紙啦嚇。咁咧就係紅色咧就係代表幸福同埋愛情啊。我諗就我同阿 Kiko 都好中意㗎啦，係啊，因為我哋都要幸幸福福啦，係咪？家庭和睦啦，好同埋同另一半嘅關係啊、愛情啊咁等等，呢個7色花咧都可以帶到好運俾你哋嘅。咁另外橙色咧就代表咩啊？又係你中意嘅咩嚟㗎？錢啊！富裕啊，係啦，富裕同埋繁榮啊，咁其實咧都好適合做生意嘅客人啦，係啦。咁另外仲有黃色喎，黃色就我同你都充滿住嘅智慧啊，係啦。咁智慧同埋一啲知識啦，咁譬如有一啲工種佢可能好需要一啲好專業嘅技術咧，咁其實7色花都可以幫你提升嗰個運勢嘅。OK，咁另外仲有綠色咧，就係所有人都中意㗎啦，就係健康同埋平安。咁喺呢度咧，我都老土少少啦，希望我哋Shopping Kingdom 嘅觀眾個個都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啦，係啦。咁另外仲有藍色咧，就係代表心情嘅平靜同埋個安寧嘅。咁所以咧，你知唔知道咧7色花咧，其實有好多人噴完咧係好瞓咗好多㗎，因為佢係都有一啲助眠，即係令到你成個人咧舒緩嘅作用嘅，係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叫做即係我哋叫深藍啦，深藍色就係代表友情嘅。咁大家都可能除咗友情之外咧，仲有工作上嘅人際關係啦。咁其實都係有少少似人緣
嗰一類嘅，係啦。咁最後咧就係紫色啦，就係你個人嘅修養、你嘅靈性啦，係啦。咁咧其實七色花咧都可以提升你哋呢度咁多方面嘅運氣啦，咁樣講啦，或者帶旺你嗰個運程嘅。咁所以咧，即係好坦白講，信則有，不信則無嘅。我哋絕對唔係話咩迷信嗰啲，但係我覺得就算即係好似普通拜下神啊，都係求個安心咁樣。咁其實七色花類似都係咁嘅作用啦。咁就算講真 ，Candy 咧都有少少算唔係一個好迷信嘅人，但係我淨係覺得佢嗰陣味啊，已經值得買，係啦。同埋佢係我真係覺得佢噴完頭髮咧，你都可以當佢係啊，由頭到腳趾邊都可以用嘅，梗係可以啦，係啦。咁嗱，你可以試下噴，我已經噴咗啦，係啦。咁其實咧真係好可以係當香水用咁樣咯，因為佢係淡淡嗰種清香，佢唔係真係好濃嗰種咯，係啦。Hello Teresa，Hello， 好開心啊見到你，係啦。咁如果你哋有問題都可以隨時問我哋㗎。係啦 ，Hello Fiona，Hello， 係啦，咁呢個七色花噴霧咧，就係我今日強烈想推介俾大家嘅，因為我覺得就係平時大家買開嗰隻嗱，真唔好介意 ，Candy 都有賣台灣系列嘅七色花嘅，我絕對唔係踩㗎嚇，因為台灣嗰隻七色花系列有幾多 fans 大家都知道，只不過我就係話呢一隻噴霧咧，佢多咗啲功效啊，同埋我覺得即係如果有時味道嗰啲嘢都好個人嘅。如果你話有時用悶咗啊，或者想揾一啲嗱，因為台灣嗰隻七色花咧，好坦白講係濃味好多嘅，比呢個。但係如果你係嗰種可能年輕啲啊，或者你中意好淡嘅香氣咧，我覺得台灣呢個系列係好適合你嘅。係啦，係嗰系列，因為又要講泰國系列係好適合你嘅，因為台灣嗰隻七色花咧，的確係濃啲嘅嗰個味道，係啦。係咪有人問我？係有人問問題，但係佢話佢比較敏感，用唔得皮膚。可以啊，我哋啱啱就係講咗，因為 Candy 同埋阿 Kiko 咧都屬於係比較容易敏感，即係我係真係會一用咧會紅咗一笪或者會痕嘅。嗱，我哋噴咗成10分鐘啦，係啦，都完全冇嘅，係啦，完全冇嘅。咁好啦，咁事不宜遲啦，淨係呢支噴霧咧，我都想同大家講下佢幾多錢嘅。咁佢原價咧，其實係最貴嘅時候係賣到188蚊嘅。咁當然我哋呢個新春嘅優惠，好似新年好似講緊好遠咁，其實唔係㗎，2月中就係啦。咁同埋你哋都要為屋企做定準備㗎嘛。例如呢一啲開運嘢咧，其實咧年尾啊，即係我哋叫年28啊嗰啲，你都開始洗邋遢，你都唔會真係年28先洗㗎嘛。你可能之前應該會抹下嘢啊咁樣，或者為你新年做準備。所以咧，我覺得而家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最好最適合嘅時間嚟㗎啦，係啦。咁啊，嘉豪嘉豪幫我上一上噴霧嘅連結，係啦，咁同大家講下啦，好癲㗎！我哋今日個直播價，我見到88蚊 ，OK， 係啦，88蚊喎！你係如果平時攞嚟做一支保濕噴霧咧，係泰國製嘅咧，都要呢個價錢㗎啦，而且佢仲要係有七色花嘅加持嘅。哎呀，我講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唔係喺下面，我講漏咗啊！呢一個七色花全系列咧係皇室御用嘅一個我哋叫高珍啦，叫做亞讚油，強力推介呢一個 Anatile 呢個品牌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佢仲係有即係我哋叫做高珍啦，係啊，加持咗嘅，係啦。咁大家都可以真係考慮試下呢一隻泰國系列嘅 Anatile 呢一個七色花系列啦，係啦。咁同埋大家睇下真係黐線㗎，88蚊咋，直播價喎嚇，直播價。咁我哋暫時咧Candy 嘅客人，即係 Shopping Queen The Moon Box 嘅客人咧，我哋就未有截單日嘅，因為我哋都密
買咗唔少存貨喺度，我哋係真係對呢一套系列好有信心。咁所以咧但係咧可能賣晒咧就要等一啲時間先會再翻啦，係啦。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嘅咧，就把握機會落單啦。咁同時已經喺留言位置係啦出咗個連結㗎啦。咁如果你哋想落單咧，可以去落單啦。咁或者睇晒我哋全場先至落單都可以嘅，係啦。咁好啦，而家我哋事不宜遲啦，就介紹埋佢呢一個同系列，即係都係 Anytime 嘅呢一套超靚係啦嘅洗護系列啊，我哋叫做洗護系列係啦。咁其實咧好坦白講，佢咧全系列咧都係嗰7隻花味道嚟嘅，即係佢個香味咧其實係一樣嘅，係啦。咁只不過佢有唔同嘅功效啦。咁就係我哋不如首先由呢個洗頭講起啦，洗頭水啦，係啦。咁頭先就係講咗俾大家聽，呢個係洗頭水嚟嘅，係啦。其實都幾大支㗎，有500ml㗎啦，係啦。咁阿 Kiko 可以俾大家睇，佢有幾靚啊！同埋咧，你哋睇下佢個樽頭咧係粉紅色㗎，勁有少女感咯。係啊，同埋佢圓碌碌咧，即係好有富態啊！我覺得佢係好靚啊，仲要好靚。係啊，俾大家睇下。係啊，個盒。係啊，呢個係。係啊，啱啱。呢個沐浴露，sorry。我哋係洗頭水，呢個洗頭水，係咪啊？舊 body lotion 嚟嘅，唔係有乜鬼啊？呢個係呢個洗頭水，呢個洗頭水係啦，咁樣嘅，佢有埋一個超靚嘅盒嘅 ，OK，係啦，咁樣嘅，咁一套嘅，呢個就洗頭水啦，好啊，咁俾大家睇埋嗰個沖涼係啦，俾大家望下先。咁我頭先咧都同大家講過咧，呢個沖涼咧睇唔睇到佢係有流金喺裡面㗎？即係有啲流沙咁樣嘅，就盆滿缽滿啦，好多錢啦，啲錢滾滾來啦。咁同埋咧，其實咧呢一隻沐浴露咧都係咧洗完之後，有人開緊鐵閘，我哋等佢開埋先。係啦，咁就洗完之後咧，個皮膚咧都係會有一個自然嘅閃亮光澤感嘅，係啦。有個自然閃亮嘅光澤感，咁佢就係咁樣嘅個盒一套。其實呢套嘢係超靚㗎，我想講，你睇下個盒都靚到，哇！你睇嘅色好有少女嘅 feel 啊，好中意啊！你同埋我真係覺得咧，其實呢一套嘢係勁適合送人㗎，即係我覺得過年嗰啲咧已經送餅啊，送嗰啲嘢食咧送到超滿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咁樣送一套呢一啲七色花洗護俾即係俾你嘅朋友啊，或者即係親人啊，我覺得都係一個好選擇，即係唔係成日咁悶咩曲奇啊或者朱古力啊咁悶咯，係啦。咁然後最後就係呢支 body lotion 啦，係啦 ，body lotion 係呢個係啦，好靚啊！我真係覺得佢哋每一個嘅包裝都係勁靚仔咯，同埋係每一支咧都係500ml嘅。每一支都係500ml嘅，唔細㗎，一啲都難。比較下 Candy 隻手啦，你睇下，其實都係成隻手掌咁高㗎啦，好大支嘅500ml，OK？好似喂，好似同我塊面，同你塊面差唔多啊，係啦，一半以上。咁都係等等啊，都係講多次啦，就係頭先都係一樣，全系列咧都係有大馬士革玫瑰啦、天竺葵啦。馬鬱蘭啦、羅馬嘅洋甘菊啦、茉莉花啦、伊蘭花同埋橙花，總之溝出嚟個味咧係好淡嘅清香花味，就係其實特別係 Candy 呢啲唔中意好濃味嗰啲人就好適合，即係。但係咧，佢嗰種咧清新咧係可以令到你係有提神嗰種感覺，你係真係係喎！你一講就係頭先你噴我之後咧，就覺得個人好醒神，即係噴第一下嗰下我就哇好清新，舒服係好舒服啊！係啊，真係有咁嘅感覺，即係能量，我覺得係 feel 到係即係佢講嘅嗰啲能量嘅提升啊！冇錯，我覺得係有啲咁嘅功效，因為我平時我就
冇用過呢啲系列嘅嘢啦，即係關於能量嘅嘢我就好少用，冇用過咩水晶我都唔識嘅。但係就以我頭先親身我試用啦，初用者啦嚇，即係用完之後呢個感覺就係第一噴哇好清新，第二就係毛發得好好，即係個噴嘴毛發得好好，好舒服。係啦，啊 Mandy 啊嚟咗現場，Mandy，哎呀我哋啲客真係好好啊，係啊，有好多咧，因為喺觀塘翻工，所以佢哋都會有時見到我哋中午做直播咧，會過嚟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咁樣嘅，係啊。咁同埋我發現咗一樣嘢，Candy 你望下，原來佢嘅封面已經係有晒嗰7種花嘅圖案喺度啊！係喎，同埋咧，喂，你有冇發現佢係粒粒突突㗎？唔係就咁平面，嗱佢啲字好靚啊！啱啱先發覺。原來呢個係有手感嘅粒粒突突㗎，唔係平面，唔係平面印刷嗰種嚟㗎。係啊嗱，係啊，我阿 Kiko 我答客人少少問題先。有個應該係做生意嘅客人，佢話佢以前翻鋪頭咧冇生意就擺把鉸剪喺門口。咁咧，我覺得都係可以嘅，因為都有聽過人哋有咁講啦。不過我哋而家即係可能真係已經開始步入一啲新啲嘅年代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七色花咧係真係你可以呢個咧噴下你嗰個叫做咩啊？門口啊，或者門市啊位置咧，其實咧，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咧，我哋有一個客叫 Candy 啊，咁佢咪有時會嚟試下噴我哋呢個，係跟住咧佢好搞笑，佢每一次咧嚟完咧個七色花噴我哋個門市咧，我哋就會爆多人㗎，係真㗎，次次佢一嚟。係啊，你記唔記得？係好忙場，做咩事咁忙㗎？喂，搞乜嘢啊？即係我哋係會話哇，即係幾個人排隊俾錢㗎？係啊，因為我哋大家都睇到，其實我哋門市呢個位置。其實你話大又唔係大，話細又唔係細，但係其實平時我哋都可能係幾個客人喺度睇嘢啦。但係咧，哇嗰個客咧成日一嚟咧，因為我哋通常有一支喺度俾人哋噴嘅，佢噴完咧，我哋就會突然間好多人，即係好似真係有嗰個招生意嗰個。我聽日翻工即係第一時間開門我就幫你噴。我明明記得係你講嘅，你仲話喂我哋不如噴下佢咯咁樣。係失憶症啊！即係佢就話喂，次次嗰個 Candy 噴完嗰支。七色花係啦，我哋又日日噴下先，跟住佢可能轉個頭又唔記得噴，有時係有噴，有時又冇噴啦。係啦，咁所以咧唔知解唔解答到你問題啦。咁你可以即係試下用七色花噴下你個門市啊、門口啊，甚至噴下自己啊、噴下 sales 啊，係啦，咁可能都有啲幫助嘅。我哋都會覺得因為好多客人都係覺得七色花係真係即係會有一個即係靈氣帶俾大家嘅，係啦，咁有個能量啦，係啦，咁所以就係又係嗰句啦，信就有㗎啦，係啦，咁咧同埋特別啱啊，做生意咧係應該要信多啲風水啊、運氣啊呢類型嘅嘢嘅，係啦，咁係啦，咁我解答咗佢問題啦。咁同埋今日咧 Facebook 有啲實字啊，如果我咧見唔到你哋問題咧，可能你再問一問我哋啦。綠色嗰支我哋轉個頭就會介紹㗎啦，係啦，綠色嗰支我哋轉個頭介紹。咁我哋不如咧而家就講埋呢一個系列幾多錢啦，都係好抵嘅。嘉豪，幫我上呢3支嘅連結，咁好啦。又係咧，如果單支價咧係88蚊一支嘅，係啦，88蚊。咁OK 嘅，係啦。咁咧總之你就單支洗頭水、單支沖涼、單支 body lotion 咧都係88蚊。咁如果你咧一套3支咁買，有嘅，係啦，一套3支咁買，呢度冇，等我俾大家睇下先，我睇下先。一套3支咧係238蚊，238我哋除一除先。係咪真係好似差唔多80蚊一支啦？平咗8蚊一支嘅，79啦，係啦。咁就如果3支咧就更加平啲嘅，係啦，就238蚊有3支。咁如果4支咧，連埋呢支七色花噴霧咧，仲更加之抵，係318蚊，係啦，即係咁樣4支帶晒翻屋企。318蚊，係啦，咁就算連呢一支噴霧咧都有包裝㗎，係呢個，係啦，都有包裝嘅，咁同埋
都係 Made in Thailand， 係啦，係泰國嘅產品嚟嘅。佢喺紙盒上面咧都有泰國製造商嘅地址喺上面嘅，所以放心，呢一套咧係泰國嘅品牌，泰國製造嘅七色花嚟嘅。OK， 係啦，咁咧最抵咧 OK 㗎啦，阿 Kiko 係啦，咁最抵咧就梗係4支買晒啦，4支買晒係318蚊啫，即係圍翻再平多，係咪即係7都係咩？318都係咩？哦，318係啦，咁就79蚊，係啦，咁就睇下你哋有冇需要啦。咁如果係咧，我就會全套咁樣買嚟送俾客人嘅，係啦，唔係送俾朋友、親朋好友，係啦。咁如果自己屋企用咧，其實都係買晒4支啦，因為真係好平好抵，而且係啊，同埋個香味真係好香咯。咁早啲買，因為過年前就要用。其實而家咧即係日日又唔一定要過年嘅，我哋日日都可以洗掉我哋身上嘅霉氣啦。係啦，有時可能嗰日唔順心啦，咁都可以用七色花幫你改變一下，係啦，咁樣啦。咁等我睇下先，有冇其他客人有問題咧？一陣會推介係啦。咦，我支水去咗邊啊？冇，我攞俾你，我攞俾你，我攞俾你。啊，唔緊要啦，係啊。咁總之呢一套係呢個泰國七色花系列，咩嚟㗎？睇下先。哦，遲啲先，係啦。呢個唔該晒，係啊，唔好意思啊，有口水乾啦。好啦。另外咧，啱啱同事咧提咗我一樣嘢啊，咁因為咧我哋話咧，如果你哋係攞嚟送禮啦，真係攞嚟送禮嘅話咧，我哋仲會有一個紅色嘅福袋送俾大家，即係攞嚟裝住送俾你啲親朋好友嘅。但係因為我哋個紅色福袋咧訂咗貨，仲未翻得切嚟，即係喺開直播前仲未翻得切嚟。咁所以咧，如果你哋真係攞嚟想送俾朋友咧，可以同我哋講一聲你需要嗰個紅色福袋嘅，但係可能都要少少時間，係啦。你預翻可能都要而家係12月尾啊，都可能要1月中左右嗰批貨先翻到嚟，係啦。咁總之你真係想送俾人咧，你可以問我哋拎一個紅色嘅禮物福袋咁樣裝住去送俾人嘅，係啦。咁係啦，咁記住啦，就係一套咁樣買啦。同埋咧，喂，不如我哋試埋呢個 body lotion 啦。因為咧，我就係想講咧，佢呢個 body lotion 咧個質地，你睇唔睇到我成隻手板咁樣打直佢都唔定啦，即係佢唔係好稀嗰啲嚟㗎。我覺得咧，唔止係可以做 body lotion，係 hand cream 咁樣都係冇問題嘅。同埋你睇我搽咁多咧，我都覺得係唔會立咯。同埋咧，呢一個咧係可以嗱，你睇住 Candy 啦，我搽完，我係可以咁樣大力索，都係你唔會覺得話想咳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係啦，啲香好自然，係啦，唔俗嘅嗰啲咯，冇錯，好清香嗰啲。因為有一啲味道咧，我係唔聞得嘅，即係你唔好話我咁大嗱，聽到個聲啦，咁大力去索，我都係冇問題。所以你諗下佢個香味係幾自然，幾清爽咯，係啦。搽我隻手，係啦，搽完又好滋潤啦，跟住又一啲都唔辣嘅，唔會辣嘅，係啦。咁同埋咧，想同大家講呢一支噴霧同埋呢一支 body lotion 咧，喺門市觀塘門市都係有得試㗎，大家快啲嚟打攪阿 Kiko 啦，快啲嚟試味啦，係啦，快啲嚟試味。呢兩支咧同埋放心，呢啲全系列咧都一個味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試呢一個 body lotion， 可能嚟當 hand cream 嚟搽下，嚟試下都無任歡迎嘅，可以嚟門市試嘅。OK， 我隻手真係滑咗啊！你摸下，你本身都滑啦，係啦，咁就真係極力推介呢一條拉嘅，咁好啦，頭先已經有客咧，真係好香。等我一陣啦，真係好香。佢哋之後咧係聞完之後咧好醒神啊，係啊，仲係好舒服啊，即係嗰陣香味咧令到哇個人好舒暢咯。我都話你鼻敏感啊，都可以咁樣索法。你諗下佢嗰個香味係幾自然，即係唔會令到你打晒乞嗤啊，或者係哇即係咳啊咁樣。因為有啲咧即係有啲香水我哋係哇即係好似好淨係面都係啊，好舒服。咁好啦，咁我哋講埋呢一支啦，就係頭先有個客人問
等一陣啊好，係啦，有人問呢一支係咩嚟咩嘅？東東？什麼係啦東東？咁阿 Kiko 你知唔知係咩嚟㗎？哦，我知，妖俾你睇下先。我係咁考阿 Kiko 啊呢個係碌柚葉啊嘅係啦沐浴露。咁呢一支咧係碌柚葉沐浴露嚟嘅。咁點解我會零零舍舍拎呢一支碌柚葉沐浴露嚟介紹咧？咁其實呢度都有沐浴露啦，但係咧。大家都應該即係我諗係中國人啊、香港人都會知咩係碌柚葉攞嚟做啲乜嘅啦。咁其實碌柚葉咧都唔一定要淨係新年嘅時候用，咁新年用梗係非常之好啦。但係譬如平時有時真係 touch wood 要去一啲唔好嘅地方，或者要係類似嗰啲啦，或者可能係嗰日真係行衰運，行路都棘親，或者俾老細鬧啊乜嘢嗰啲都好啦。其實你都可以咧攞碌柚葉沖涼咧去過一過嗰陣霉氣嘅。咁我點解會揀呢一支咧？就係舊年咧，我哋係賣咗500支嘅。係啦，我想講嘅咧係分享啦。有個Angel，係啦，有個客人真係買完之後咧，佢嗰日特登再嚟買5支酒，冇現貨㗎，當時係冇現貨。係，我記得，係啦，我記得佢特登打電話俾你，係佢話好好用，係啦。同埋其實咧，唔好聽到佢碌柚葉就會覺得咦阿婆嘢嚟嘅，可唔可以問下？可以啊，係啦。因為咧，佢其實係勁清爽嘅，係一陣係，其實我覺得咧係好似有少少似檸檬味咁樣嘅。我第一次聞喎，係咪似有少少似檸檬味啊？我唔知點樣形容嘅，佢同七色花完全係完全一樣嘅，係啦，完全唔同嘅感覺。呢個咧，你係直頭係覺得佢係好醒神嘅，係直頭係你就總之係覺得好似置身海洋啊！係啦，冇錯，係就係我啱啱諗緊要用咩形容詞，但係呢個香味咧，但係佢係有少少似青檸檬嗰種感覺嘅。咦 ，Angel 好似要俾錢你，使唔使幫佢？係啦 ，Angel，我哋揾同事幫你。係啦，係 OK，好，有人翻到嚟 OK，Suki 喺度係啦，咁你可以繼續喺度幫我陪下我啦，係啦，聞啊，好香啊！所以咧呢一支咧係舊年勁爆單，真係賣咗500支以上嘅，所以我今日係特登攞出嚟同大家，哇！呢支嘢真係好重，單手都唔掂，係啦，咁佢係有成1000ml 嘅，1000係即係1 lit 㗎啦，1升㗎啦，哇！真係有排用啊！我想講，同埋佢個香味咧。真係唔老土，係好清新、好香，好似青檸味、海洋味咁嘅 feel。將我對碌柚葉呢樣嘢改觀晒，係啦。頭先我都同阿 Kiko 講，我話可能我哋而家好多人已經係邁向咗新一代啦，即係我哋就係甚至即係我哋其實我覺得咧，我哋啲客咧，就算40幾、50歲嗰啲人，其實好新潮啊！即係佢哋已經係未必會真係走去街市買碌柚葉嚟沖涼啊！我唔識咯，同埋又麻煩啦，係啦。咁其實一支，因為佢咧完全係天然嘅碌柚葉萃取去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佢一定係有碌柚葉嘅效果，佢只不過係幫你方便咗，即係一支嘢就搞掂啦。嗱，你睇下佢係仲可以除邪啊、防病啊、除霉氣啊、抗衰老啊，因為佢裡面咧，佢可以抑制細菌咧。係啊，因為佢裡面再有加咗一啲適合做沖涼。咦，做乜突然間咁暗嘅？係啦，適合做沖涼。等等啦，我開翻大光少少先啊！突然間好暗。係啦，咁即係加咗一啲適合沖涼嘅物質喺裡面啦。係啊，呢一支真係必買之選。仲要我想同大家講，1000ml 咁大支啊！幾錢？你估下幾錢？嘉豪幫我上呢個連結，呢個80幾啊嘛，係咪？我諗呢個都要仲要價啦嘛，一倍 size 喎。係咯，最少都呢個價啦嘛。又講漏咗，呢一個都係泰國產品嚟㗎。不過大家可能好奇點解會有中文啦？因為咧，佢呢一個咧係香港嘅行貨嚟嘅，係啦，但係佢都係泰國製造嘅 ，OK。同埋大家都好熟悉啦，呢個臥佛牌。係啦，其實佢出好多藥貼啊，係啦，出咗好多藥貼啊等等啊，嗰一啲好好嘅產品嘅。咁俾大家睇下啦，呢一個碌柚葉正到爆啊！幾多功效？唔俾大家睇錢住，係啦。
係啦，有好多功效嘅，見唔見到？我見到睇下啦，我見到個價錢都可以辟邪啦，可以提升財運啦，提升人緣啦，提升你嘅業績啦，穩定你哋伴侶之間嘅感情啦，穩定你嘅事業啦，增強財富啦，增強你個人嘅自信心啦，咁同埋最重要就係洗掉晒你身上所有嘅霉氣啦，係啦，咁嗱再講一次，呢支係1000ml，係呢個嘅2倍。嗱，平明大家睇下今日直播價係幾多錢啊？55蚊一支，哇！所以我咪話舊年係賣咗500幾6，唔知太平啦，真係好平，真係平到笑啊！呢個係55蚊，仲有啊，未講完啊，仲有2件價添啊！仲有，即係如果你買51好平，係啊，你如果買2支啊，呢個碌柚葉你買2支係即係98蚊，98蚊2支。因為我哋攞好意頭，係啊，咁咪49一支啫喎，50幾咯，50蚊咯，係49啦，係啦，好平啊，係啦，2支係98蚊，我覺得你真係買幾支10支翻屋企都唔過分，所以上次阿 Kiko 咪話個客一嚟到我要10支啊，跟住阿 Kiko 話冇咁多喺度，冇啊，佢都要擺喺我哋度，佢就係驚冇貨，佢就間中嚟攞2支，間中嚟攞2支，係啦，嗰個 Miss 係後生嘅，你冇要問我嗰個係阿婆嚟嘅，係啊，佢係同我差唔多上下年紀嗰啲 Miss 嚟㗎，係啊，佢就係同我講超好用，所以我叫 Candy 話，喂，呢支今日有人要買好多，你快啲入貨啦，真係超級平又超級抵。所以咧，我真係好推介呢一個碌柚葉呢一個俾大家，係55蚊一支，98蚊2支，超級抵。係啦，咁當然，但係你可能會覺得話，哇，咁相對呢個咪貴好多，但係大家睇下呢個包裝咁靚，係好適合送俾人，咁你冇理由攞呢支碌柚葉沐浴露去送俾人㗎，係咪先？呢個就乖乖留翻喺自己屋企，年28就開始洗，係啦，咁就算咧，而家咧你都可以擺一支喺屋企看門口，幾時嗰日覺得運程唔好啊，或者乜你咪去洗下個人咯，咁啊成個人醒神啲。我每日洗，但我每日都係啊，都好有能量。係啊，你日日洗都得㗎。咁好啦，今日我哋咧主要咧就係介紹呢幾個產品。咁但係我哋呢個 Moonbox 同埋 Shopping Kingdom 嘅客人，我哋點會俾咁少優惠大家？係咪先？係咪呢個？係啦，嗱，大家聽住啦，我揾翻張紙先。因為我見到有嘢未介紹啊喺台面。好，係啦，咁咧，你係咪估我哋講緊乜啊？我話你係咪？我就係同佢講咧，咗呢個嘢。唔係，我係同佢講話咧，員工冇份，員工冇份參與啊，係啦。咁我哋有咩優惠咧 ？OK， 聽住啦嚇。聽日中午12點之前，聽日中午12點啊嚇，喺網站落單滿388蚊。除咗走馬燈係啦，除咗走馬燈上面免運費咧，仲有我想話俾大家聽係免運費去邊咧？係送到去你屋企嘅 ，OK？ 唔使你自己拎啊，因為都幾重㗎，其實係啦。你望下，原來出面88蚊有冇報錯價？就你話 Candy 有冇報錯價？報錯價都做俾你啊！一定做俾你，我講得出就做得到。55蚊係我哋 Shopping Kingdom Moonbox 俾大家嘅優惠價嚟嘅，OK？ 係啦，真係超級抵，係真係冇睇錯。如果你懷疑自己睇錯，你仲唔去落單？係咪先攞出去賣都有錢賺啦？係咪？係啦，咁講笑啫。咁係啦，等我講埋個優惠。咁388蚊咧就係送到府上俾你，或者你中意送公司啊都 OK 嘅。但係我就建議送屋企啦，因為幾重㗎，真係。你知唔知呢1000ml單手攞都唔係咁容易啊？係啊，係咁用2隻手嘅原因。冇錯，咁同埋你買388嘅話咧，已經可能有4支嘢咁樣啦，4、5支嘢啦，咁其實真係好重嘅，所以我建議咧係就 Candy 咧就計一計，算啦，賺少啲啦，就送到府上俾大家嘅，388蚊係送到府上，咁唔止嘅 ，OK？ 聽日12點，中午12點之前頭5位落單。頭5位嘅咋嚇，但係冇得累積嘅，即係就算你買到700幾1000蚊，都係得1支嘅啫。總之頭5位埋單啊，要俾咗錢嘅客人咧，我哋再送多1支台灣嘅7色花護髮素俾大家。
都係好大支㗎，唔係送支試用裝俾你啊嚇！呢支都好似係咪500啊？你幫我睇下。係500ml呢度。係啦，咁係記住啊，只係頭5位喺網站落單滿388蚊嘅客人先有得送嘅。明天中午12點前 ，OK， 係啦，係啦。咁嗱，有字有證據啦 ，OK。聽日12月24中午12點前喺網站落單，唔好咧嗱，今次真係 sorry 啦，唔好走嚟門市同阿 Kiko 講，我要送一支俾我，唔得，網站落單 OK， 因為我哋你知唔知我哋都要咧鼓勵下我哋後台網站同事，佢真係好辛苦，成日整啲好靚嘅圖，同埋其實咧大家都要明白網站咧係方便我哋做嘢好多嘅，即係我哋係唔會咁容易漏單啦，同埋會知道你哋要送去邊啊等等，但係門市成日嚟門市嘅客人，我哋十分歡迎你嘅，係啦，千祈唔好以為我哋唔中意你嚟門市，我哋都好中意你嚟門市，但係我哋都想整啲優惠俾係啦，或者同埋我哋其實有好多客人始終唔係住觀塘啊，係啦，咁我哋有埋送貨咧，其實大家都好方便，咁 OK 啦，係啦，總之記住啊，聽日中午12點前落單滿388蚊，頭5位就可以送出一支呢一個台灣嘅七色花護髮素。台灣七色花護髮素，咁係得頭5位嘅咋，冇得累積嘅，即係你買1000蚊都冇得送2支嘅，係啦，一個 account 得一次機會嘅啫。記得係24號，聽日係24號，因為有啲人會睇重播，驚佢誤會咗，係12月24號中午12點前係成張單完成咗嘅客人，同埋要俾咗錢㗎嚇，唔係落咗單㗎，我哋以付款，冇錯，係啦，付款首5位 ，OK， 係啦，咁就會送埋呢一個嘅啦，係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冇咩特別問題問下我咧？有啊 Candy 咩啊？啲客人冇人問咧，我就有嘢想推介下呢支。啲人都未問咩？哦，呢個你講啦，你講啦。因為呢個咧係琴日咧一出，即係Candy 喺個群組度一出嚟咧條片咧，即刻有人咧係落咗10支嘅，咁同埋有附近。呢個係 Issey Miyake 嗰啲香水啊，係啊，俾大家睇下先。阿 Kiko 係咁話，佢話 Candy 啊，我哋係咪真係仲有㗎？好好賣，真係好香㗎呢個，因為呢個香味咧係琴日咧都有客人咧附近嗰啲啦，或者係你門市取貨客人咧即刻聞咗之後係即時買嘅，呢個係。冇吹水㗎嚇，我講真，係啦，咁咧呢個點解我會叫 Candy 都講埋咧？就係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個味道太靚太正啦。咁同埋你送禮啊，依家聖誕節即係嚟緊，其實我咧都有聖誕 party 嘅，係啦。咁咧我哋都有交換禮物嘅呢個環節啦。咁我覺得呢個咧送俾咧自己嘅朋友啊，或者自己用都超級好嘅。呢個牌子係靚牌子嚟㗎，係啊，日本品牌嚟㗎呢個。咦係喎，佢呢一個仲我哋有2個 size 㗎，係啊，同埋佢有晒盒，你放心，絕對係正貨嚟嘅，係啦，絕對係正貨。點解我哋會賣得咁平？因為我哋係真係一批量咁買翻嚟先有得咁平嘅，係啦。我即係講真細聲同大家講，出面咧其實係賣貴我哋成100蚊起㗎，有啲係真係賣我哋1倍價錢。係啊，所以我因為呢一隻香水其實要推介，係啊。係啊，你真係呢個推介得好好啊！同埋咧，我都想講多少少，我覺得除咗佢個香味咧，你覺唔覺得佢個樽身係好現代感好重，好靚，即係唔係嗰種好 high class？唔係，佢就係好 high class，但係佢唔係嗰種好花巧，係好簡潔嘅嗰啲設計。係啦，佢係好簡潔嘅，即係你會覺得咧望落去就係一個藝術品咁樣。我嘅好出嚟啦，係啦，好襯，但係佢呢支香水嘅設計好似，即係我好有現代感。係，我就係覺得咧，我係覺得佢成個設計咧係真係好似一個藝術品咁咯。係啊，你睇佢個樽都好靚，呢個盒都好靚。當然唔係話嗰啲靚嘅樽咧唔靚啦，嗰啲梗係靚啦。但係咧呢一個我覺得係好特別啊，好少有係唔係真係攞嗰種花巧去取勝咯。仲有你睇下佢個樽頭咧係
係呢啲係叫咩啊？磨砂。磨砂嚟㗎，哎呀，有啲歐風添，哎唔好講咁多啦，你哋嚟門市試啦，試味一係啊，歡迎大家喺度真揾我係好香，香。係啦，真係好香嘅。佢咧最正咧係佢個後調咧係有一個木質味㗎，真係好似喺大你需要噴一下嗎？我搽咗七色花啦今日，我驚係啊，不過真係好香。我琴日就係噴咗，跟住咧一行過有一個客身邊，佢就喂你個香水咁香嘅，跟住我就有得試啊有得試啊，即刻叫佢試，佢已經買咗2支酒啦，嗰個客又係啦，咁所以。呢一個我都係好強烈推介，好似騎劫咗我個直播，但係我都覺得呢個係值得推介，你推介得好好，係啦。咁我哋有50ml同埋100ml size， 呢個仲要係細 size 係呢個50ml細 size， 係啦。情人節到啦，所有男士們可以準備啦，係啊，我覺得係喎，呢個好選擇。因為呢個咧，嗱可以講一講我對佢呢個味，我本身咧其實就係一啲比較中意啲甜味道嘅香水嘅人嚟嘅。但係呢一個咧出乎我意料之外咧，佢呢個味咧係好溫柔嘅，好有女人味。其實我就冇乜啦嚇，但係我噴完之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溫柔，好女人。係啊，呢個好正啊，同埋大支係咁大支添㗎。係俾你對比下。係啦，但係如果咧，我覺得你信 Candy 同 Akiko 嘅話咧，係大支更加抵嘅，因為大成1倍 size 先貴100蚊啫。大支係288，細支咧係188，係啦。咁如果講真，你噴過聞過係中意陣味，我覺得一定係買大支抵。係啦，自用咗一定大支。你話我想送人喎，咁可能考慮細支咁嘅樣咯。冇錯。咁今日我哋就係連蘋果都同 Miyake 合作。喂，你咁叻嘅，我哋啲客人好有 sense 啊！係啊，因為呢個品牌係好喺日本係一個好大嘅品牌嚟嘅，大家都其實識㗎啦。Miyake 係啦，咁係啦，連我哋客人都話佢連蘋果都同佢哋合作啊，係啊，我覺得佢真係一件因為呢個真係個大牌子嚟嘅藝術感，我哋仲要賣得咁抵。係啊，情人節嚟啦，聖誕節都仲有2日啊！係啊，我哋聽日都開㗎，係啦，咁好啦，最後咧。都想同大家再講一次，呢一啲咧門市已經有現貨㗎啦。如果你哋都有啲想話，不如就買嚟送聖誕節禮物都 OK 嘅，係啦。咁我哋呢個價錢暫時一直都會做到新年前都做俾大家嘅呢個優惠價。新年前嘅意思係1月1號啊，定係農曆新年啊？農曆新年問得好，係啦，農曆新年前我哋都會做呢個優惠價俾大家，但係戴定個頭盔先啊 ，Candy， 冇晒貨就幫唔到大家啦。係啦，我哋而家咧倉度咧每一隻咧都有幾十支喺度嘅，暫時係啦。咁如果冇咧，我哋都一定會極力快補貨翻嚟，係啦，極力爭取快啲補貨翻嚟，總之俾你哋新年前有得用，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哋啱嘅話咧，就隨時嚟門市買，同埋記住搶我哋5支。係啦，頭5位最快6單完成訂單付晒款嘅，就可以有喺網站啊嚇，係網站，係啦，係門市揾我都幫你唔到。係啊，真係唔得。不過可能阿 Kiko 可以話，我幫你教你撳啦，而家最多我教你撳，你即刻過嚟，係啦，我仲喺度嘅，我教你點樣撳。啱啱又買咗支地板機咯。咩啊？啱啱就黑埋。有客已經買咗支綠柚葉啦，係啦，所以其實真係好好㗎。呢支你係如果一聞到，喂，我哋不如開一支俾人聞咯。可以啊，因為我真係覺得好香，最多剩低我自己用。顛覆對綠柚葉嘅一個觀念㗎，係真係冇錯。其實咧，我賣咁耐都未試聞過，終於開直播可以偷聞，唔係偷聞啦，開光明正大，光明正大咁聞。哇！我覺得呢個值得開一支俾大家聞下喎。因為呢個味真係咧，唔係嗰啲好古老啊、好俗啊嗰啲味，其實係啊，好清新㗎。係，我係覺得佢係花有唔同嘅一種感覺，好似置身於海洋之中咁樣嘅 feel。呢個好正啊！我覺得係啊。呢個咧嗱，我用呢個形容咧，佢就溫柔嘅。呢個咧就清新海洋。係啊，喂，你講得好喎，真係我都覺得係。同埋呢個好適合自用送人，呢個咧就適合自己用。你諗下咁大支，有排用啦，55蚊啫喎。係啦，咁記住把握機會落單啊！最後我哋講多一次價錢，單支88，呢一個 Anytime 系列單支88，3支238，3支238，4支。
318都未老人痴呆，4支318，咁呢一個就單支55 55蚊，兩支98，係啦，咁呢啲優惠咧門市都做到嘅，但係呢一支送嘅禮物就只限聽日中午12點前網站落單嘅頭5位滿388蚊及完成付款嘅客人先有嘅，OK， 係啦，同埋仲有今日又有一個大家都有嘅優惠，就係滿388蚊咧，係送到府上俾你，唔使拎㗎，因為好重㗎，其實呢支嘢已經成公斤㗎如果啦。你咧上嚟我哋門市探下我先嚟買咧，冇問題嘅。但係你就要攞咯，你大隻攞自備但但係咦阿 Kiko 可唔可以八卦問你一個問題咧？如果我哋門市買完夠388，你可唔可以幫我寄㗎？可唔可以啊？可以咯，係喎，當然可以啦點解我問你嘅？我睇下你識唔識啊？加深去印象，但係咧，我哋只包一次㗎咋，你唔好話喂，你今日幫我寄一支啊，聽日幫我寄一支啊，咁又唔得喎係唔得嘅，係啦都可以包一次運費俾你嘅，係啦，你可能可以攞支碌柚葉翻去沖住先，咁另外嗰啲再幫你寄翻去，咁樣都得嘅。因為我記得我哋網上落單係要468蚊先至可以送貨到屋企嘅。係啦，但今日唔係係啦係啦，今次就係啱啊！你講得特別優惠。淨係貨七色花系列啱嘛？啱，泰國七色花系列係啦，啱喎，又要唔提下。好台灣嘅七色花係啦，提下大家唔好以為網站其他嘢都係388就送上屋企啊嚇，淨係今場直播嘅產品係啦，呢支香水唔計㗎，係呢個係我自己。佢突然間好香好想介紹俾大家，因為琴日佢真係好驚訝，佢話 Candy 我好叻啊！我拍完條片之後賣咗10幾支出去，我話咁犀利，我話咁你真係好叻喎！跟住佢頭先就可能即刻想介紹俾大家咯，係啦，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如果咧真係有問題咧，可以隨時嚟問阿 Kiko 或者我哋後邊，咦阿 Suki 行開咗，靚靚 Suki 或者過嚟見到 Candy 都係問下我，或者 WhatsApp 我哋 CS 同事又得。係啦，咁記住把握機會啊！真係得5支禮物，OK？ 係啦10月24號，係啦，聽日 OK？係啦，咁預祝喺呢度，我同阿 Kiko 咧預祝大家12月25號咧聖誕節快樂！係啦，就希望大家健健康康、平平安安、開開心心、幸幸福福，係啦。最緊要香噴噴，係啦，同埋越嚟越靚，好似我哋兩個咁。冇錯，真係好唔要面啊！係啦，咁但係同埋最後喺直播呢度都同大家講聲啦，我哋25號咧觀塘門市係唔開門嘅休息，因為我哋都想俾同事休息下。係啦，咁記住啦，24或者26號後先嚟啦。係啦，25號我哋就唔開嘅。咁係啦，最後再同大家講多次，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聖誕節快樂！係啦，咁好啦，今日係到呢度先啦。如果有咩問題，隨時嚟問我哋。好啦，拜拜。我去閂啦，拜拜。愛大家，拜拜。